姑姐帶嚟嘅 cheesecake， 呢個阿蝦攞嚟嘅芒果 cake， 好正哦！呢個咧就係阿好炒飯。未食過啊，整係佢整係靚到嘅。哇！呢個仲勁啊，3盤味玲表姐炒嚟嘅，未食過。我第一次食，我等緊食啊！有冇啊？哇！呢個仲勁啊！哇！夠大煲軟果嘅咖喱雞，呢個家樂嘅西式雜菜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呢個三姨帶嚟嘅燒肉，哇！會影到你啊！抽碎咗呢個，我好似睇到有啲 cut 深咗。呢個美雲表姐帶嚟嘅燒鴨，呢個就係燕家炒嘅鹹蛋蝦，大姐賣嘅蝦。哇！呢煲嘢勁，呢煲係爸爸種嘅芥菜，農場種嘅，夠大煲咧，燕家住嘅。哇！呢個豬腳醋同埋豬腳蛋，媽媽嘅配方啊！啊！呢個係卡新煎嘅4色卷，呢個都係燕家炒嘅咩金香蝦，呢個卡新煎嘅納吉同埋謝師整嘅黑豆，哇！呢個都係勁，呢個都係我爸爸種嘅農場紅角豆啊！呢個就係美寶姐帶嚟嘅咖喱煲，呢個就係謝師整嘅日本博德多沙律。哇哦！呢個就係 BB Decor 嘅沙律，噔噔噔噔 ，custom 好食冇？呢個係我佈置嘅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蛋糕，我哋要攞出嚟影一沓合照啦。好，攞個蛋糕出嚟啊，影搭響去上高去。呢個係好好食嘅 tiramisu， 要攞出嚟先。冬節快樂，2025年，冬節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冬節快樂，萬事順意啊！大家身體健康。OK，可以了，謝謝你。嚟咁少三姨再攞啲啦，嚟再攞啲啦。攞加其他嘅咧。姑姐慢慢食啊！誒豬腳醋你最中意，你我快啲筆啦，陣冇咗㗎啦，好快㗎，好甩股，好甩股。阿遠哥打個豬腳醋啊講，有碗冇有碗冇。會咩嘢都要啊！誒，我爸爸種嘅呢個羊角豆，啊，我爸爸種嘅，芥菜都係我爸爸種嘅，啊，博地多沙律，阿姐師做嘅，咁耐啱冇 ？OK 嘅，荷蘭薯嚟嘅啫嘛。咁啊排隊啦嚇，係啊。冇得插位又排隊啊！所以太多嘢做唔得棚唔得啊！嗰度咪加啡係咯。阿姨阿姨，你都講我阿姨，阿姨係咪喺哪？冇得放啊，拍賣片啊！
攞個煲嚟呢呢個咩嚟嘅？potato salad。這個高不？啊？聞到啦口水。排隊。揀啲 Mary 嚟嘅 cheesecake 嚟啊！你幾粒股啊？你睇，嗰隻你帶嚟嘅。哇！炒飯一下冇晒。哇！呢個鼎泰豐炒飯唔係搞笑啊！哦，真係可以拉㗎，呢個就嘛。哇！但上面拿那個 chopstick 有嘅，你冇 chopstick。哎，這個龍骨的。要蘇三橋，你要介紹 Emily 給姑婆哎。啊，見過了嗎？還沒是？等一下介紹哈。沙律。哇，好多啊，仲有剩。哇！我哋係咪準備得太多咗咧？係咪呢個？好似係你話，等我一定我打包我。係咯，好彩我有準備好多大包盒啫。哇，好正喎！一樣嘢你。你同媽媽一齊坐。你支持幾多？係嘅，係一樣。嚟睇我，影相一下嚟。嚟睇我呢度，一、二、三，老豆。OK。嚟表姐望我，嚟，一、二、三，笑，滿意冇？滿意。係咯，都多謝你哋每個帶嘢嚟啊，唔係真係搞唔掂你咯。多謝多謝，明年我哋再嚟。啊，咁樣正爽嘛？我都呃埋啦。唔係呃啦，悶字啫。來看我拍個照好嗎？來轉過來，來拍個照，拍個照來。OK， 來，一、二、三，笑。OK 嘛，食 OK 嘛，今天。多謝你嘅咖喱雞好夠力大盤啊！心口好夠皮啊，食到。今日 OK 冇的食物，佈置啲 OK 冇？好，我哋明年再嚟。陳家德怎麼樣 ？OK 嘛？阿永好食冇 ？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嚟影張相。爸爸喊唔要。呢個係鴨。誒，我哋未攞鉸剪，未攞鉸剪俾爸爸添啊！哦，好，我攞。豬腳醋啊，爸爸係咪？又攞咗嘛？攞咗啊！呢個咧，用個食卷咧，攞咗未？春卷。哇！啲嘢都自己種嘅羊角豆咧，有咗未？有冇得你姑姐啊？有。我哋都咧。即刻死咗啦！啊，咖粒煮嘅好食啊！咖粒煮嘅好食。嚟 B B 乜？睇我。
标看这种鱼来吃，那你这边。嚟啊，乜生，唔好顧住食先。嚟，影張相啊！OK， 好。哇，熱辣辣嘅豆漿就有煙嘅，黑豆漿。今日過冬咧。肯排隊啊！Q up！ 燒肉盤都冇埋啊！我第一個嚟咗啦。人哋都講做咩而家定嚟係咪？邊度有？你睇下，炒飯冇咗，米粉又冇埋，咖喱雞。燒肉又冇。唔使驚啊，兩唔使驚，留翻燒肉影都冇咯，燒肉最得嘅喎。然後鴨都冇埋咯，蝦又冇埋咯。佢呢個係你攞一嚿其他嘅俾我得㗎啦，佢講。而家你問影我，咪影到我食好多。冇問題，我只驚你唔食沙別咋，食就係俾面，唔食就唔俾面咗，你知道冇？食㗎嘛，謝謝你。哇，幾靚啊！唔食唔俾面咗 ，OK。留個套食甜品。仲有 tiramisu， 等一陣，仲有 tiramisu。好靚，我睇到。哇！唔講我都冇錄到你添啊，真係開玩笑啊！食咩好咁多嘢？食沙律啦，食沙律啦，消化啊！差唔多，哇！好多嘢食啊，真係。等陣仲有 cake 啊，等陣仲有 cake。等陣仲有2個 cake 啊，嗰個 tiramisu 等一陣再嚟。係啊，可以打包啊，可以打包。攞嚟打包啊，幾可以。係咯。嗱，老豆，呢個芒果經我係特登訂俾你嘅，你知冇？你中意食芒果啊嘛，一定要試啊！哇，你哋嚟到已經好嘢沉底喎。係咯，會啊！我最中意呢啲㗎啦，沉底嘅嘢。好嘢沉底係咪？咖喱卜。咖喱卜。哦。阿表姐帶嚟嘅咖喱卜。多啲啊！哪一個是你們煮的？冇晒啦，佢哋煮嘅都。我喺度放啲。冰你攞一個嚟影相。OK。呢度有福祿壽啊！你哋睇，你哋正3個都有得喎。Thank you。Merry Christmas。慢少少，大家慢少少嚇。慢少少，慢少少。呢度嚟，呢度嚟，呢度嚟。接晒，接晒，接晒，接晒。接晒，接晒。嚟，影張相嚟。
有些嘢我得。阿明等一陣，唔好咁快。OK， 嚟影相1、2、3，老豆要睇我呢度，老豆睇我呢度。阿康熙婆婆啊，come shake hand again。啊，shake hand again 啊，康熙婆婆。OK，come take a photo。睇呢度，睇呢度嚟。OK。啊，好炒過嚟嘅炒飯冇咗，表姐大大煲嘅又剩翻個啲咁啲。你睇入邊好靚嘅。哇！你呢度呢度。知聖誕老人夢啊你。維持一個好豐富。誒，其實係佢哋飲嗰啲 cereal 啊，cereal 嚟嘛。利用姑姐，放喺 back 嗰度啊，好好。係咯，月經係流出嚟啊你。我哋好多唔係先，但係我哋夠 celebrate 啊！係咯，你哋乜啲 celebrate，但係都唔 celebrate，冇。未撈咩？你嘅啲貨物流去啦嘛。哦，大啊！你好像買東西一樣還要選。嚟影張相嚟，嚟，嚟大家影張相嚟，聖誕禮物。OK， 你係你媽媽生噶嘛，佢梗係知你要咩噶啦。我真係知道我係特登嚟拎個菜拎。係啊係啊，好開心。係，我哋再 continue。好啊，每年大家都嚟聚一聚。嗯。豆腐包，仲有豆腐包吧，打包啊喂。唔係死咗佢啊！死咗佢又明白啦。好甩攰啊，求得。又食咁多，又攞咁多。誒，一定要攞啊！唔好剩低又好煩啊。私人留俾你啊，三姨。而家淨係你有嘅啫，你知冇？三姨，其他人冇嘅，你知冇？唉，最長輩係你咗。哇，心啊，好心啊，可以打包，好開心。
拜拜，遠哥唔該晒你嚇。咁快啊！唔好再影我㗎啦，我攞咁多嘢，多細咗未？我應該陣間睇到你冇做老公嘛？我哋仲有成日打包喎。拜拜拜拜，謝謝你們來啊！謝謝你們來。冬節快樂 ，Christmas 快樂！一陣我 call 你獎用啊！Come on，come on，一陣我 call 你睇下獎用。come 嚟，有申請。攞幾份？come Merry Christmas。come Merry Christmas。come take a photo。come Pew Merry Christmas。Your husband 呢？左手啊。Merry Christmas， 好靚啊！你個女啊呢個，嗰日去啊好靚啊！我哋就講，哎呀佢嘅女好靚啊！誒佢五官好立體啊，知冇？佢五官好立體啊！梗係落翻去。但係出嚟。水水 thank you 啊 ，thank you 啊 ！This one for your husband。For your husband。Thank you 啊，拜拜 ，Thank you，Merry Christmas，拜拜。每個愉快嘅聚餐背後都有好多人嘅努力同付出，才能夠圓滿。多謝爸爸媽媽同家人締造一日初嘅幸福湯圓。多謝大家揾到充滿聖誕氣氛嘅包裝袋，將我哋嘅聖誕小禮品變成靚靚嘅聖誕小手信。當然小禮品係唔會自己走入包裝袋，所以要多謝阿婷、Bicky 同埋靚仔們幫忙包裝。至於場地方面，要多謝 Bicky 同埋水水嘅所有嘅安排。當然仲有一個最重要嘅人就係我媽媽做督工。除咗場地、小禮物、食品當然係最重要啦。好多謝 BB 佈置蛋糕、JC 卡樂煮佢哋拿手嘅好菜。除咗卡樂、JC、Cousin、BB， 仲有 Inda、卡德，佢哋都係功臣之一啊！真係要多謝 Ivan， 用咗好勁嘅 skill， 好快將所有嘅訂收翻入嚟屋企。除咗 Ivan， 仲有寶貝 Emily、嘉德，全部都可以幫忙心啊，將啲嘢搬晒入屋企，整到乾乾淨淨。最重要多謝嘅，當然就係在場嘅每一位，多謝你哋嘅出席，多謝你哋寶貴嘅時間，多謝你哋帶過嚟嘅所有食物，令今次嘅聚會非常之開心，非常之愉快，有個圓滿嘅大團圓，多謝晒你哋。成個12月每日都落場名水，最後我最想多謝嘅一個人，因為佢建議搭棚，令到成個場地闊落舒服，大家有足夠嘅位置，舒舒服服咁坐響度食嘢、傾偈、聚舊，都唔怕天公突然間落水。老公，好多謝你貼心嘅安排。我哋約定明年嘅冬節再見。我哋約定明年冬節再見。